大家好啊！我叫阿 Kel 嚟，今日帶大家睇一個鐵路盤德福花園左龍灣嘅，就2房513尺，單位咧就喺客飯廳分別嘅，咁同埋有個儲物位嘅，就非常之實用，起碼就有80%實用率嘅。咁你哋參觀下先啦。好啦，呢家睇完個單位，大家覺得點呢？如果有興趣嘅，歡迎你哋聯絡我啊，阿 Cat 啊。